哇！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專門嗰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嚟三藩市 Potrero 睇一間完全全新裝修、仲未上市嘅獨立屋。好，跟我入屋睇下。嗱，前院一入嚟呢一度咧有條樓梯，有隻門咧直接落去樓下單位嘅。先上嚟樓上單位睇下先。哇！一入嚟你睇下你個客廳幾大幾闊攞，我最中意呢度啊！High ceiling啊！嗱，呢度咧個客廳咧出去咧就係你一焫窗對住出邊街嘅。旁邊呢條樓梯咧就落去樓下單位，先過嚟睇下樓上呢個單位。嗱，呢個飯廳，跟住又開放式廚房，全新裝修就唔同，拎包入住。你睇個 skyline 呢間屋咧夠晒光猛。嗱，呢度一樣有個窗對住出邊街嘅。樓上咧就兩房兩廁。嗱，先嚟睇下個第一個洗手間先。過嚟睇埋佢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個房間都好大噶，一樣有窗啊。啲衣櫃上晒頂噶啦，已經差唔多。係啊，過嚟呢度咧就睇下佢主人套間先。樓上兩房兩廁，樓下都係兩房兩廁。哇！嗱，呢個主人套間嘅雙星盤，我係最中意嘅。呢個洗手間又有浸浴又有企浴，仲有窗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佢嘅衣櫃啦。呢度咧就可以梳妝台嘅位置或者書台位置。嗱，呢一隻門咧就可以行個樓梯咧，就直接落去樓下單位或者出去個 backyard 嘅。嗱，呢度咧有個窗咧就對住個 backyard。個 backyard 幾靚，呢間房仲有一個好大嘅 walk-in closet啦。呢度咧就交通方便。好，跟我落樓下睇下先。哇！你睇下，一落嚟呢個樓下單位，嗱，樓下呢個單位都係兩房兩廁。嗱，先嚟睇下個主人套間先。嗱，呢個房間都好大㗎，嗱，一樣有窗啊，就係嗰條走廊啦。嗱，過嚟睇下個洗手間先。樓上又係兩房兩廁，樓下都係兩房兩廁，全新裝修，有自己嘅入場衣櫃。嗱，樓下咧連廚房同你安排好埋㗎啦，即係換句話講，樓上樓下咧可以獨立㗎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呢隻門咧就啱啱正門入嚟，右手邊嗰條樓梯直接落嚟樓下呢個單位。呢度啊交通方便，94110三藩市。嗱，廚房同你整好埋啊，拎包入住，自住投資都得啊。嗱，過嚟睇下佢第二個洗手間先。呢個洗手間一樣有窗啊，全新裝修就係唔同。過嚟睇下佢嘅第二間房間先。嗱，呢間房間咧有個窗咧就對住個 backyard 嘅，backyard都一樣咁靚啊，一樣有佢嘅入場衣櫃。好，跟我出嚟 backyard 睇下。嗱，呢個嚟咧就係洗衣房啦。咁樓上嘅話，如果要落嚟嘅話，其實一樣可以嘅。嗱，呢隻門打開咗之後咧，其實咧佢有個樓梯，可以喺樓上落嚟呢度洗衣房，亦開出去 backyard。跟我出嚟 backyard 睇下，係咪好靚咧？